hello。咁呢一個呢，就非常之戇居，呢一個 video 呢係個 second take 嚟。上嗰個 take 呢，講咗15到20分鐘嘢完埋之後呢，再聽翻先發現，原來自己冇開到個咪，真係非常之戇居。好啦，咁唯有錄多次啦。好啦，咁有跟開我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嘅朋友呢，都應該知道呢一支呢，啱啱呢，就喺香港開始有得賣啦。Nerf Elite Series 嘅機槍啊，泰坦 CS50，咁個個都等緊呢個50發2列彈鼓。好啦，咁呢冇咩人聽我講個盒噶啦，不如直接去支槍嗰度啦。呢隻呢支嘢呢，真係好鬼重，好鬼大。咁呢種旋轉槍管嘅結構都好似有好多個唔同嘅名喎，比較美式啲嘅叫法呢，就呢一種叫做加特林機槍，係啊，咁就係一次世界大戰之前呢，就已經有嘅一啲旋轉槍管嘅早期嘅機槍啦。咁其實而家現代咧，另外一支咧旋轉槍管又好出名，嗰支叫做 M61 火神。咁嗰支咧就嗰支就機炮嚟，20mm，咁就係裝上去飛機嗰度嘅。咁可能因為嗰支嘢比較出名啦，之後咧呢種咧旋轉式槍管嘅機槍咧，都有啲人叫佢做火神機槍咁樣樣。好啦，咁另外一支就係 M134 mini gun 啦，咁比較多人叫嘅叫法，或者比較正統少少叫法，呢支應該係叫加特林機槍，呢一種旋轉槍管嘅結構。好啦，邊度開始講呢？好啦，嗱，講下個大細先啦。呢支嘢呢，的確一啲都唔細。我自己度過呢，全長因為大概係90 cm 左右。咁嗱，呢一個揸手呢個位去到呢一個位置呢，呢一度都有30 cm，所以呢係好大支嘅。咁磅我收埋咗啦。好啦，咁頭先都磅過嘅，成支夾埋電池夾埋彈鼓撈晒所有彈落去呢，成支係重3.5 kg 嘅。咁Elite系列呢，呢個系列呢個定位呢，佢就話俾8歲以上嘅小朋友玩。我就唔清楚一個8歲嘅小朋友係咪真係抽得到一支90 cm 長3.5 kg 重嘅槍啦。咁呢跟槍嚟呢，有條黑色嘅槍帶呢，你可以扣呢個位，咁同埋呢咁樣扣埋呢個位，咁呢就掛喺個膊頭嗰度嘅。咁希望咁樣輕鬆啲啦。咁我見有啲網友呢影咗呢之前呢日本嗰個玩具展呢，有個 Nerf 先生，有個 Mr. Nerf 咁樣，同埋有啲日本妹呢咁樣抽住支槍咁樣喺度影嗰啲造型照呢，幾有型喎。幾巨型啊！你睇下，好啦，嗱，咁就褪咗個彈夾出嚟先啦。嗱，撳呢個掣嚟就可以拉支槍出嚟噶啦。嗱，真係唔嘢少啊！真係，如果你可以抽到呢支去打 Nerf game 嘅話，真係淨係造型都已經殺晒。好啦，OK。我呢度呢，就準備咗另外一個呢個12塊嘅彈夾呢，就做一啲示範嘅。好啦，同我一般介紹支槍嘅流程一樣啦，先由個槍管開始講啦。咁呢支槍呢，就淨係得上邊呢一橛呢，有一條 Nerf 嘅Elite 嗰啲蘆葦啊。咁呢個長度大概呢6 cm 左右。咁呢一個呢，我就一定就唔係攞嚟裝鏡嘅，呢個根本就唔會與你咁樣瞄準到嘅。咁有兩個可能性咧，一種呢，就我唔記得咗係咪有一個呢嗰啲Nerf 系列呢裝喺度咯，好似有個紅色燈仔做幫俾你做一個瞄準效果嗰種咁嘅 accessory， 可能係嗰一樣嘢用。咁另外啦，如果當然啦，呢個就你自己玩就好啦。我自己就覺得，譬如話你同人打 Nerf game 呢，
打人就唔好裝個 laser 喺度。不過如果你屋企打靶嘅話，其實我諗你可以裝一個類似係嗰啲鐳射瞄準嗰一種呢。其實我都覺得可能就係呢條路軌佢設計嘅原意啦。下邊呢度呢就乜都冇嘅，成個下邊呢度呢都係一啲裝飾用嘅設計嚟嘅啫。咁呢支槍呢，呢一個位呢就有個轉嘅結構嘅，咁但係呢表面呢就好似6條槍管咁但係實際上呢，出彈個窿呢就得一個啫。不過呢，細心啲望落去，出彈呢個窿呢，其實呢都做咗啲好似來福線咁嘅花紋喺度呢，所以都幾好睇嘅。好，咁啦，未入彈夾嘅時候呢，下邊呢個呢轉起動嘅掣呢就冇唔 work 嘅。咁我入一個冇彈夾嘅冇彈嘅彈夾裏呢，嗱呢個呢就係一個12塊嘅彈夾，都可以兼容到呢支槍嘅。插咗入去之後呢 lock 住咗就 OK 啦。咁佢入邊呢有個，佢入邊呢後邊呢個位呢就有個 switch 嘅。咁佢感覺到有彈夾插咗落去之後呢，咁先至呢個起動掣先至會 work 嘅。咁拉呢個起動掣嘅時候呢，前面嗰個呢，呢個假嘅槍管裝飾呢就會轉嘅。不過玩嘅時候就小心啲咯。記得轉嘅時候呢，用翻佢呢個把手咁樣抽起支槍，就唔好呢咁樣托住，因為有時如果你咁樣托住嘅時候，有可能呢手呢會捉住嗰個槍管呢，咁可能會影響到入邊嗰啲摩打啊嗰啲結構。好啦，嗱，咁起動之後呢，或者我撳呢個呢個起動掣呢，個槍管呢就會轉嘅，而且呢個轉呢個機械或者呢個摩打聲呢係好嘈嘅。OK， 就係咁啦。好啦，咁起動之後呢，如果要發射呢，佢呢度有個 safety 嘅，呢個我等陣講啦。我講埋支槍本身嗰個一啲表面嘅設計先啦。好，咁一路向後邊講呢，咁呢度呢就有個槍帶扣，好似我頭先咁講啦。跟槍嚟呢，有條黑色嘅槍帶俾你扣呢個窿，同埋扣呢個窿嘅。咁我自己呢就冇拎出嚟，因為我就覺得我玩就冇乜所謂，但係咧可能如果你係買俾小朋友玩嘅話，可能將翻個槍帶咧俾佢哋會易啲抽起支槍，因為的確係好重嘅。呢度咧就有個泰坦 CS55 marking， 而且呢隻字咧係好鬼大隻嘅。話俾你聽，呢支係一支機槍。再後少少啦，就係呢個呢，俾你用你嘅 support hand 咧去抽住支槍嘅一個把手。咁呢個呢，上邊有個 elite 嘅 marking 咧，同埋呢個角度呢，佢會有少少識得自己 lock 住個位嘅。嗱，譬如話啦，最底呢一格啦，咁一般用呢就會係呢一格第一格同埋第二格，呢個高度我都覺得係 OK 嘅。咁我就可能就比較少會用到直情去到垂直啦，甚至乎係反翻轉頭呢幾個 stop 未必會用得到。咁所以一般嚟講，可能就擺呢個位呢，咁樣。咁我就覺得真係都幾好睇啦。好啦，後少少啦，再繼續講啦。咁後邊呢一 part 呢，就發射結構嚟啊。呢一邊呢，槍嘅右手邊呢個位開唔到嘅。咁呢一度呢，就只係得一個褪彈夾或者彈鼓嗰個 release 嗰個掣嘅啫。好，咁另外槍嘅另外一邊啦。咁呢一個門呢，呢一個位呢，就打得開嘅。揭開咗佢之後呢，呢度呢係可以俾你做一啲故障排除啦。咁同埋呢，你係可以睇到入邊嗰種機械結構。佢呢一支泰坦嗰個系統呢，就有啲似咧，可能係無限啊，同埋有一支叫做係咪叫 Hyperfire？ 我記得好似有一支咁嘅，唔知 Rapid Fire 定 Hyperfire 嗰支，我唔記得咗個名，都係用呢種呢，上邊有條輸送帶壓落粒2列嗰個彈嗰度呢，跟住呢將呢個向前推入去呢一個飛輪嗰個發射結構之後再推出去嘅。好啦。就係嗱，咁你咁約略都見到有條橡膠嘅輸送帶喺呢個位嘅。咁啦，
喺呢一個窿入邊呢，你見到呢下邊呢一度呢，好似有一啲嘢凸起呢。入邊嗰個呢，其實就係攞嚟感應呢。係啦，入邊呢一個呢，比較深啲嗰個呢，就係攞嚟感應究竟你個彈夾入咗落去未嘅。咁有嘢頂住呢個位呢，咁支槍就覺得啊，嗰個有個彈夾已經插咗落去呢，咁就可以撳得着嗰個起動掣，同埋可以打到出嚟啦。咁支槍本身呢，就冇一個所謂嘅 safety 嘅。咁如果你唔用嘅時候，你可以掹咗彈夾佢咯。咁同埋所有用電嘅玩具都係建議呢一樣噶啦。唔玩嘅時候呢，電池拆翻出嚟。咁電池擺喺邊呢？電池就喺槍嘅右手邊呢一度呢個位。咁就要扭2粒十字嘅螺絲呢，咁去揭開呢個蓋。咁佢就裝4粒大電啊 D size 嘅電池呢，用4粒。下邊呢一啲呢，後邊呢一個位呢，我覺得呢啲係裝飾用嘅啫。不過就有個Elite嘅字喺度啦。咁上邊呢個啦，咁當然就係俾你一隻手捉住支槍，另外一隻手咁樣抽住，咁就去起動啦，同埋揭起呢個 safety 嘅蓋，撳住起動之後呢，撳上邊呢個呢，就有個 fire 嚟。好。咁啊，插個彈夾嚟示範啦。譬如話，我用呢個 empty 彈夾啦，無謂啲彈周圍飛啦。咁啊，呢度呢，咁樣插咗落去呢，就會 lock 住啦。咁啊，揭開咗個 safety 啦。咁佢有個位呢，佢會咁樣頂一頂嘅。佢都兩格，一係呢就吸埋，一係呢就揭開咁樣樣。咁佢呢度呢會自己 lock 去揭開個位嘅。好啦，咁下邊呢個位呢，就係起動啦。OK， 咦，唔得嘅喎，好嚟多次啊！咩事咧？係啊，呢個呢就係我唔記得同大家講嘅嘢啦。嗱，呢個門呢，打開嘅時候呢係唔 work 嘅，咁要所有情況之下合埋呢，佢先至可以用到。譬如話彈夾啦，一定要插咗落去啦。呢個門呢，一定要閂埋呢，咁呢，佢就可以起動到支槍噶啦。咁上邊呢，撳埋落去呢，佢就會開始射嗰啲彈出嚟。OK，咁就放手，咁佢就完噶啦。咁啊呢把聲呢，我覺得都幾嚇得人，不過就有啲嘈啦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嗱，支槍。支槍咧表面特徵咧就係咁樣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另外一個賣點啦。呢支槍咧就跟一個50發Elite彈鼓啦，前面大隻字寫住Elite，後邊咧就透明嘅，你可以睇到自己就仲有幾多發剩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咧就入晒50粒落去咧，其實都差唔多頂頂噶啦。我覺得最盡可能你可以入多1粒啦，但係佢話50粒咧，其實50粒差唔多係啱啱好。好啦，彈鼓隔離咧，彈鼓嘅右手邊咧，呢一度咧就有個50嘅字樣，俾你知道呢個彈鼓就係裝50粒嘅Nerf 嘅Elite彈啦。嗱，喺其他嗰啲Elite嘅彈夾嗰度都有，譬如話呢個咧就寫12發嘅 magazine。好啦，咁咧就已經有網友咧，香港 Nerf Group 嘅阿 L 咧就已經寫咗呢一系列嘅槍咧，可以用到呢個鼓。咁我自己手頭上咧，你哋好多人都知啦，我就其實對用電嘅玩具就冇乜興趣，所以手頭上我有嘅Elite槍同埋我有得行電嘅咧，極度少，我就冇佢個 collection 咁多咧去試個兼容性幾高，咁所以咧你咧就可以去睇睇佢嗰個報告嘅。好啦，咁我講講呢一個彈鼓個設計啦。咁呢度咧有嚿咁嘅嘢嘅，呢個旋轉呢個嘢係攞嚟做乜呢？其實呢一個咧就係當你啲彈夾可能喺個鼓入邊有啲 jam 啊，或者可能喺某啲情況之下佢棘住咗，佢褪唔到出嚟嘅時候呢，咁呢你就係用呢個咧去幫一幫佢將支彈向上向下咁，可能係挫一挫佢咁樣樣。咁樣嗱點樣用嘅呢？
正常一般情況呢，其實呢，佢有個彈弓呢就彈出嚟嘅。咁彈咗出嚟之後呢，其實佢 disconnect 咗嘅，你點扭都冇用嘅。你用呢係將佢向下撳之後呢，就再推。嗱，你見呢，嗱，上邊最頂個位呢，就喐一喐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反方向呢，譬如話咁樣向呢個逆時針嘅方向呢，其實就會俾啲壓力向幫啲蛋壓上嚟。咁另外啦，撳住佢順時針咁喐呢，就會將啲蛋咁樣收入去。咁個底呢，就有啲似嗰支 Rifle 200波普羅米修斯嗰個設計。呢個呢，就可以幫你啲槍落地嘅時候呢，去剪一剪，就唔係直接呢啲膠落到地下咯。如果唔係呢啲膠呢，就會好易花噶啦。咁嗱，咁整體嚟講呢，將呢支泰坦呢，咁樣插翻嚟呢個窿嗰度，咁就完美合體，變成一支好惡嘅機槍啦。OK， 不過真係好重，我真係唔知點樣8歲嘅小朋友可以抽得起呢支嘢。好，咁最後啦，嗰個評語啦，咁呢支呢，啱喺香港開始有得賣噶啦，嗰個 MSRP 呢，就係港紙999.9，即係1000蚊港紙。我自己呢，就試唔到呢支幾大力，因為我自己個測速機呢，就係啲好細好舊嗰啲BB 彈嗰一種 Airsoft 嘅測速機，咁所以呢個窿呢，我就試唔到啦。咁我話唔到俾大家聽呢支究竟有幾大力，但係呢，你拎住呢支嘢去打 game 咧，第一造型殺晒，第二呢，起動嘅時候個個都知你買緊嚟。咁啊，但係呢，雖然佢嘅定位係一支機槍，但係其實佢嘅射頻好低嘅。咁我片頭嗰度呢，可以睇一睇，其實1秒2發左右嘅啫。係啊，唔算係一個好高嘅射頻。咁但係咧，由於佢電動，再加埋佢係機槍定位，再俾埋個50 round 嘅鼓你呢，好快你就好興奮咁樣呢，就唔知點解射咗一大扎呢啲彈出去之後呢，你發覺執完之後再要 reload 翻呢，係一樣非常之痛苦嘅事嚟。不過都係有趣嘅，係啦。好啦，咁啊嗱。咁啊，入翻50粒落去呢個彈鼓嗰度呢，係一個幾漫長嘅過程嚟啊。不過this is part of the fun，OK？好啦，咁今日呢，介紹Elite嘅機槍泰坦 CS50，咁就嚟到呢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話，就可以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啦，同埋 follow 我嗰個 Facebook 嘅 page。咁今日呢，講呢個新嘅泰坦機槍就嚟到呢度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